服務成前台有咩幫到你？我想投胎，叫咩名啊？我叫狐狸精。胡小姐係嘛？29歲走，生前無兒無女，做過28次小三嗰個係咪你啊？係我。你投唔投胎啊？直接落去18層地獄度報到一欄啦！等陣先，點解我唔可以投胎啊？你好意思問我點解你投唔投胎？真係食咗屎都唔知臭，同我喺度扮晒嘢啊嘛！睇下你嘅生前記錄，搞壞人哋家庭28次，落咗29次胎，趁住你閨蜜大肚走去勾人哋條仔，個老細你都唔放過，連埋你同學個阿爺都搞埋一份，有冇搞錯啊你？你真係離譜我出晒汁啊！頂你個肺啊！部電腦俾你搞到輕晒機，我真係，唉，見到你都眼火爆，根本睇唔落去，完全所有嘢都過唔到審嘅。仲有啊，係咪冇人幫你辦死亡證明啊？點樣證明你係上面死落嚟嘅？而家即刻同我攞去18層地獄嗰度報到。負1層嗰度而家有人面試緊，先去負2先啦。嗰度有800度嘅熱水層，等你剝咗層皮先啦。快啲去，快啲啦！我想問下咧，點解我咁後生咁早要死咧？呢度睇翻咧，你原本有85歲命嘅，點解會死得咁快咧？第一樣，因為咧你個人咧太缺德啦，壞事做盡，搞到人家散人亡，所以咧呢啲就係報應嚟。第二樣，因為你落嘅仔實在太多啦，有成29個，我哋呢邊根本就冇人可以幫你打理到，所以梗係要派落嚟喺度親自去照顧佢哋啦，明唔明白啊？明唔明白啊？快啲落去啦，下邊仲有17層嘅手續要辦㗎，快啲同我死落去啊！唔好喺度阻住晒我，祝你死得愉快，拜拜。